其實較早前我覺得紅地氈上咧，所有 artist 咧擺曬靚 pose， 網上進行投票，有結果啦嗬？有結果啦！我哋而家就請阿姐咧同我哋咧就係宣佈同埋頒獎，有請阿姐。好啦，MyTV Super 2025萬千星輝賀台慶紅地氈最佳 pose 嘅男女藝人就係男藝人係張雨晨、女藝人慧玲。恭喜晒兩位！哇，真係好有型啊！好有型啊！佢都唔敢相信啊！好犀利！恭喜你！好，恭喜晒兩位。講翻句恭賀説話先啦。大家身體健康。好。雨晨都講嘅祝賀説話。係多謝 TVB， 多謝所有投票嘅fans 同埋祝 TVB 收視長虹生日快樂！恭喜！但其實兩位，我哋見到我哋而家所有人咧都喺晒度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要馬上。